好啦，各位早晨，今朝早咧喺榮基村快訊裏邊咧，我請到咧就係 Cathy Tam， 係榮基嘅 CEO 嘅。早晨啊 Cathy。早晨 Terry， 係你好，係好開心又可以同你傾下偈啦，同埋咧都話到俾我哋嘅聽眾聽咧多啲有關咧榮基嘅最新嘅啲資訊嘅。嗱，今年咧就係榮基成立20週年，哇！喺呢個咁重要嘅里程碑，其實你哋個人有啲咩感受？我覺得其實係我哋一直都係咁樣去服侍社區。咁我哋覺得最開心嘅就係有好多長者入到嚟嘅時候，唔單止係淨係我哋自己啦，咁同埋佢嘅家人，同埋我哋有好多嘅 survey 啊，都係講到佢哋入到嚟嘅時候係好開心。咁我哋好多時有機會係有一啲嘅朋友啊，佢哋嚟喺或者香港啊，或者邊度嚟嘅時候，佢哋都講到，哇！呢度真係唔似係一個長期服務喎，真係似一個家。咁我諗呢個係我哋無論係院友喺度住，或者我哋嘅員工喺度，或者我哋嘅其他嘅義工，咁佢哋都覺得有個家嘅感覺咯。係 Cathy， 我諗咧，我都即係識得好多唔同嘅朋友，有啲喺香港或者係中國大陸移民過嚟啦。咁佢哋好多時咧都會問下喺呢度加拿大嘅即係養老嘅服務嚇，其實有咩資格嘅長者先至能夠入住榮基？可唔可以同我哋解釋下咧？係啊，其實咧榮基咧只不過係一個。我哋係一個社區嘅服務咧，係政府分派嘅。咁所以咧就譬如佢哋話如果我識人係咪可以入到榮基啊？咁其實就唔啱嘅，因為咧我哋都唔同嗰一個嘅部門，咁所以咧我哋係冇一個，因為係政府發款俾我哋去做呢個嘅operation 啦。咁所以日常嗰個嘅運作咧就係我哋做嘅。但係咧收人咧就完全唔係我哋噶啦。咁所以如果有朋友啊好想知道咧，就係去打811。咁811嘅時候咧就好容易記啦嚇，811。咁佢就會講俾佢聽啊，佢近況係點樣樣，需唔需要咧咁。咁其實榮基嗰一個嘅長期護理服務咧，係需要有一個嘅最低限度，係佢需要有護理嘅一個嘅時間。咁然後咧佢先至可以係所謂入到紙嘅。咁所以有陣時啲人話我又有癌症啊，或者有糖尿病啊，入唔入得榮基啊？咁其實咧就或者唔係嗰一樣嘢，而係或者因為你嘅糖尿啊各方面啊，咁使到你需要嗰個護士嘅護理咧，咁然後先至係政府佢哋派嚟嘅時候咧，我哋其實就唔知道啲名，乜都唔知嘅。咁佢就只係話而家我哋咧就有個咁嘅需要。就有一個嘅將來你哋或者係院友，咁佢嘅咁嘅需要，你哋榮基可唔可以配合到呢？咁譬如佢話或者嗰個人係需要或者係咁嘅服務，咁我哋話我哋呢度冇㗎喎，咁或者係需要嘅時候啱啱好啦，因為譬如佢話因為有一個或者佢係需要人咁樣照顧咁樣，咁所以呢。即係我哋咧係全部咧係同政府排隊嘅，咁所以榮基咧就冇一個嘅我哋只不過係做一個 operation， 我哋就唔係去收人嘅。冇錯，明白啦嚇，好講得好清楚嚇。咁其實今年呢，即係2025年呢，亦都係好特別嘅一個年份啦，因為係榮基咧第25屆嘅榮基8萬行啊。咁相信咧，如果住得喺 Calgary 內嘅朋友咧，都好多朋友都參加過，同埋咧好踴躍咁樣去支持榮基嘅8萬行。今年呢，就係6月21號，其實可唔可以同我哋透露少少將會有啲咩特別之處呢？今年呢就好特別啦，因為呢我哋好多時我哋榮基呢都係聽我哋嘅聽眾啊，我哋嘅社區啊咁樣，咁佢哋就話哇，有時。因為我哋以前咧就係得一條即係一條路線嘅，咁今年我哋就分咗3條路線，咁就有紅啦、藍啦、綠啦咁樣，咁每一條咧就紅線咧，我哋就係10個 K，咁然後咧就綠線咧就2個 K，
南線咧就中間啦，4個 K，咁所以好好。咁就你話如果你想行多啲又得，行少啲又得，咁咧我哋就會好好啦。咁我哋有啲Boy Scout 啊，幫我哋手啊，咁喺個路嗰度咧就已經係即係你睇到噶啦，即係咁就會係分隊咁行，但係都係同一個出發點，同一個翻去嘅完成嘅終點。咁但係咧中間咧就有唔同嘅啦。咁另外咧就係有呢個。我哋覺得咧，有時一個家嚟嘅時候咧，就特別咧，有啲小朋友佢哋嚟到嘅時候，佢哋有乜嘢嘅可以活動咧？咁我哋今年咧就特別有啲兒童活動區啦。咁又有face painting 啊，又有啲即係美術嘅工作坊啊咁樣。咁所以今年我哋又有少少嘅創新，咁咧就希望我哋能夠真係呢個百萬行咧係幫助到榮基嘅係好大一個嘅幫助，我哋真係好感恩社區咧，係繼續嘅由一個嘅 building 去到兩個去到3個，咁而家我哋起緊第4個，咁但係咧起極咧都係咧仲有人咧係輪候緊嘅，咁即係我哋睇見咧，我哋嗰個社區嘅工作咧係越做就越係多嘅需要啦，咁我哋有好多謝你哋嘅支持同埋信任啦，咁所以咧係大家能夠去彼此幫助、彼此合作，係非常之好。我覺得今年個 idea 幾好喎，譬如即係中意行耐少少嘅，又多啲選擇，2個 K、4個 K 同埋10個 K。係，所以自己選擇。冇錯。咁啊，行多啲又可以叫人哋支持，捐多啲錢啊嘛，都係好好噶，因為係啊，即係鼓勵多啲啊，嗬。咁嗱，另外咧，我又想問下咧，即係頭先你提及咧，即係榮基而家最新嘅一期啦，可唔可以講下而家嗰個即係進度係點樣咧？起成？其實就而家我哋都係即係喺嗰個construction 嗰度咧，就可以咧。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咧，去到41 Avenue 同埋 Center Street 嗰度咧，你行過咧都可以睇到嘅。咁特別咧，你就算你喺好遠咧，睇到一個起重機嗰個嘅一個嗰個咧，就係你就知道嗰個係榮基起緊，我哋就有6層樓嘅。咁咧就中間咧就係會有停車場啊，同埋咧我哋係計劃咧明年大概咧係6月至到9月咁嗰段時間咧，係就會落成噶啦。咁都好快啊嚇！咁我哋講緊咧就係你睇嗰個起重機咧，睇下5月嘅時候咧，我哋就會係將嗰個起重機咧唔需要啦，因為咧全部外牆嘅咧都已經需要做嗰個嘅建築咧，都已經係唔需要個起重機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會係暫時咧就都冇我哋第一就唔入得去啦。咁第二咧就係嗰個嘅裏邊咧就慢慢咧就鋪嗰個外牆啦。咁慢慢你就會睇到咧嗰個 building 咧會係好似平時建築咁樣，就會包住咗。咁然後咧就起個內牆啦。咁然後咧就跟住咧就係我哋完成嘅時候咧，就應該係有133個床位係俾長期護理，就好似頭先我所講嘅，即係有呢個嘅護理嘅需要多過3個鐘頭咧，先至可以入到榮基嘅。咁另外咧就有一個嘅善終嘅服務啦。咁其實呢個服務咧就係亞省係好特別咧，嚟到去俾我哋嘅。咁就知道我哋即係有嗰個愛心、耐心，同埋咧榮基係有嗰個嘅可以支持到佢，因為通常咧喺 Calgary 咧只有係120張床位。咁而家我哋就開始嘅時候咧，就如果加16張床位咧，即係等於咧係加咗全個 Calgary 嘅善終服務咧係十幾個 percent。係咁啊，好非常之好啊！嗬。咁嗱講到。即係今次咧，你哋榮基百萬行咧就係講啦，就係6月21號啦，第25屆啦。你今年係咪特別有一句口號可以同我哋分享下㗎啦？
係啊，因為我諗我哋都有問其他嘅人，咁即係覺得我哋20年嚟服侍咗社區咁耐，咁咧就我哋嗰個嘅口號或者我哋嘅理念係乜嘢咧？就係無條件嘅關愛，勇於創新。咁就係我哋即係想同大家一齊分享嘅，其實都係你哋嘅關愛咯。所以就我時時都講話，唔係淨係永基，而係我哋身為中國人，身為華人，我哋真係覺得我哋20年真係唔係一段短嘅時間。係啊，20年有呢一個咁嘅成績喺我哋，無論好似琴日咁，我都係有個 email 都係亞省嘅醫務衛生署，佢哋都係睇到我哋最近有一個嘅喺我哋個 website 嘅榮基嘅 website 嗰度都有嘅，就其實中文都有嘅，就係點樣用唔同嘅方法去關注一啲係一啲嘅 end of life care 咁樣。咁所以睇到即係我哋喺無論喺邊一方面都能夠係有社區嘅認同嘅時候呢，我特別喺度真係要多謝社區同埋聽眾，真係有好多人，連我哋嘅董事都係，佢哋都係一啲嘅義工。咁好似你咁每一年我哋 FM 947真係好大嘅支持，所以我對於我哋嚟講係個鼓舞，我多謝你。係時間過得好快，好快脆又下一屆啦啊！嚟緊呢一屆6月21號啊，咁大家聽眾咧記得 mark 低呢一日，咁啊當你嗰個 campaign 一開始嘅時候咧，記得揾多啲人咧就支持自己去8萬行，咁啊組隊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同埋可以帶出一個公司嘅 team spirit 嘅喎。係啊，我覺得即係當我就舊年嘅時候睇到1000幾人嚟嘅時候，我就覺得係大家一條心咯，即係真係無私嘅，好似呢個咁講，無私嘅關愛。就能夠去大家可以去發揚咗呢個我哋對長者嗰一個嘅愛心。係好，咁我哋喺6月21號，我哋又可以咧喺榮基8萬行嗰度咧就一齊行啦。睇下我同事咧就挑戰10K 好唔好啊？今年行多啲，好嘛？咁咪都希望咧，大家聽眾都係鼎力支持嘅吓。記住個日期6月21號。今日就同你傾到呢度，我哋下次有機會再傾個偈啊 ，Kathy。多謝你，多謝你，唔好客氣。OK， 好，拜拜。